嘅第一首歌，其實唔係你哋記得嘅一號種子，好似係林家謙老師嘅一首歌，係當初佢加我嘅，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我入錄音室嘅時候就係、即係啲童年陰影啊嘛。唔係，其實都幾啊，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出啲咬字，跟住我就覺得，原來錄音咁辛苦，就爭啲抹殺咗你嘅之後嘅星途啦，就放棄唱歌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有緣分。跟住我都想講多個故事俾大家聽嘅，就係、前一排林家謙老師唔可以叫你先可以唔好咁老叫我，老咩師啊？咁我同學得唔得？林家謙同學佢開演唱會嘅時候，跟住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、我有一位朋友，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，咁所以咧佢就佢係喺新加坡嘅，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，但係因為有一啲事佢嚟唔到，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，咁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同我講聲話，可唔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話佢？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學啦，咁我就特拜託佢呢件事啦，跟住佢真係即刻覆我不特止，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邊講翻呢件事，所以都真係幫助我嗰位朋友好多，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。我覺得有時做呢啲嘢，我覺得深刻我同你係有少少呢一個方向，就係好想幫一啲朋友，但係我哋唔會好想講出聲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，即係你都叫我即係唔使講咁樣，即係我覺得阿姜係一個咁嘅人咯，咁所以就我嗰位朋友都話：你講啦，你可以講，所以我多謝你。翻佢唔想講就唔好講。我話要翻大園嗰度呢個。佢做咩啊？好似話有一首係咪？有一首好似好傳説入邊嘅一種。大家都睇住你大喎，識知你呢隻歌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傳説入邊，我哋都淨係唱過一次嘅啫。今次更計一次啊！今次將會計第二次啦。計第二次啦。咁我哋送呢一首傳説入邊嘅一種歌俾大家。有一種傳説。傳說有一種美態如水一般淡淡，傳說有一種智慧能讓你我瀟灑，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下路更分岔。
唱就唔傳説㗎啦呢首歌，原來係咁特登啊！傳説啲㗎嘛。 keep 住佢咁神秘咁傳説。OK，我哋多謝多謝。多謝大家，再次見。